我絕對可以叫佢為一個 all day 嘅耳機啊！由朝陪飛機店長陪到夜晚㗎啦，翻工坐巴士啦，去茶餐廳食嘢啦，翻到 office 睇片啊 ，Zoom meeting 啊，落街行下，夜晚去做 gym 跑步做 HIIT 咧，全部咧都係一對耳機可以搞掂晒嘅。最大嘅好處就係你唔使除佢落，你都聽到人講嘢，係10+68，總共聽到78個鐘頭。咁佢用咗一個雙向 AI 嘅 noise cancellation 技術咧。嗱，一轉現場環境啦，而家係現場環境收音，揈又揈乜鬼嘢啊！眼鏡都揈啦，獨家真係獨家係優惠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戴啲一般入耳式耳機戴得耐咧，真係有少少辛苦。人哋講嘢咧又聽唔到喎，買杯咖啡嘅時候咧都唔知除好定唔除好，仲要跑步嘅時候隨時會跌埋出嚟添啊！所以飛機店咧成日都話，就算你有入耳式嘅耳機都好，你都考慮下買多一對 open ear 嘅耳機。好似呢啲咁樣咧夾耳式咧，我覺得就係咁多 open ear 入邊最舒服嘅 form factor 啦。佢戴起上嚟咧唔多覺，好輕身嘅，輕有樣嘢咧圈住喺你個耳仔上面嘅啫。咁所以佢呢啲叫夾耳式耳機，但我唔覺得佢夾住你隻耳仔㗎，好舒服嘅。咁第二咧就 open ear 嘅設計咧，因為佢唔係完全封死你嘅耳道嘅，所以你仍然可以聽到現場環境嘅聲音嘅。有同事叫你，有車撥你，老婆叫你，全部咧都可以聽得一清二楚。加上咧揈極都唔甩，做埋運動咧都得，覺得佢係一個 all day 嘅耳機啊，全日咧任何時間咧都可以適合戴嘅。咁之前介紹過呢個咧靚聲無重耳機嘅第一代咧，大家都好中意，性價比超高。今次咧要介紹咧就係嚟緊第二代加強版啊，都係一樣咁高性價比，比之前更加靚聲，再輕多少少，同埋最重要有一個馬拉松級別嘅續航力，係去到78個鐘頭啊！市場上咧應該都唔係咁容易玩得到啦。咁仲有咧加強咗防水啦，去到 IP55咧攞嚟做運動咧更加啱使啦。好，由你試埋跑步俾大家睇下啦。運動耳機嚟講咧，我覺得咁多最舒服咧都係夾耳式呢個 form factor。Even 咧佢比翹住個頭嗰啲骨傳導啊，同埋咧掛耳式嗰啲 open ear 耳機咧，我覺得夾耳式係最舒服嘅。同埋 open ear 嘅耳機咧可以聽到現場環境嘅聲音，有時跑街咧聽到現場環境嘅聲音，有人撥啊，人嗌你咧，穩陣安全好多啊！最着數係乜嘢咧？佢咁舒服咁方便得嚟咧，佢仲要係 all day 耳機啊嘛，你唔使成日換啊嘛，你戴部嗰啲骨傳導啊，你翻工要換啊嘛，呢度翻工又得，跑步又得，夜晚做先又得，一部搞掂晒。做埋呢個揈頭測試啦，睇下佢有幾穩陣啊！呢邊咧戴住靚聲無重耳機啦，呢邊咧戴住普通 A 機啦。3、4下咋？呢個喺度，眼鏡唔喺度，呢個耳機咧就已經去咗呢度啦。所以你知道呢個夾耳式耳機咧有幾穩陣，有幾舒服啦。夾耳式耳機咧，基本上由朝陪飛機店長陪到夜晚㗎啦。翻工坐巴士啦，去茶餐廳食嘢啦，翻到 office 睇片啊 ，Zoom meeting 啊 ，even 咧落街行下，夜晚去做 gym 跑步做 HIIT 咧，全部咧都係一對耳機可以搞掂晒嘅。升級版咧同第一代有啲咩唔同啦？呢個圈圈咧入邊咧升級咗做 titanium 鈦合金，更加輕，同埋咧更加有彈性，更加舒服嘅。咁另外入邊個發聲單元咧 upgrade 咗做一個13mm 嘅單元，所以咧啲聲咧更加靚啊！咁同埋藍牙 version 咧就用咗藍牙6.0 Ultra connection 咧，比以前咧更加穩定。仲有咧最瘋狂就係佢嘅續航力啊，去到一個怪獸嘅級別啊，係10+68耳機加埋充電盒咧，可以總共聽到78個鐘頭，勁到你環遊世界咧，等運到等老婆等女朋友等老婆加女朋友等埋兩個女啊，都未用完啲電啊！一落到嚟觀塘度咧，試埋佢嘅耳機個收音閪個效果啦。咁佢用咗一個雙向 AI 嘅 noise cancellation 技術咧，而家收音咧就係用緊呢個耳機播落手機度咧錄音俾大家聽嘅。嗱，一轉現場環境啦，而家係現場環境收音，背景應該好多古靈精怪地鐵啊、啲車聲啊，再轉翻啦，耳機收音，結果咧走晒背後嗰啲嘈雜聲啦。因為佢成件事個結構啦，咁首先有個充電盒啦，可以用 Type C 去充電啦。兩個耳機攞咗出嚟咧，有一個大豬豬，有個細豬豬。大豬豬咧就喺個耳仔後邊嘅。買耳夾式嘅耳機咧，記得揾啲中間呢個有啲彈性啊。如果唔係硬掘掘嗰啲咧，真係有機會夾住隻耳仔。咁但係呢個咧保持彈性，扭嚟扭去咧都冇問題嘅。通常咧會攞隻手指咧咁樣頂開佢，一撬開佢，大個粒喺後邊啦。然之後咧擺埋隻喺度咧，咁咧就搞掂啦，就戴好咗啦。咁你見咧就揈唔甩㗎啦。咁佢每隻只係重4.7g啊，所以咧佢圈住你隻耳仔，你又唔覺得有啲咩重量啊？自己有時咧喺 office 帶住睇下片，有時同啲同事傾下偈，帶住成日咧，基本上你唔覺㗎。如果一般塞住隻耳仔嗰啲耳機咧，一來你同其他人傾唔到偈啦，二來咧佢揞住隻耳仔咧，你頂唔到成日㗎。咁呢個 open ear 有個最大嘅好處就係你唔使除佢落，你都聽到人講嘢。譬如有時你去買個老貓，想買杯咖啡，個耳機都唔知除好唔除好，攞住成抽嘢
嘅。咁呢個耳機咧唔需要啦，只需要停咗音樂咧，聽對方講咧一定非常清楚。我哋買嘅咧全部都係香港行貨，有1年保養嘅，即係大家又俾面飛機店長，有個獨家真係獨家嘅優惠咧，就係買耳機送你50蚊 coupon， 唔係送晒俾你啊！買一個送一張，新款有，舊款都仲有，快啲上我哋網站落單啊！如果見到冇寫住有 coupon 送就冇噶啦，係咁先啊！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 先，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